喂，唔係，我真係諗唔明係邊撚個填嘅深淵嘅數值啊，大佬！哎呀，我真係唔想再打啦，哇！我真係唔想再直播，你知唔知我？哇！我真係成個人都灰晒啊！邊個設計噶？呢個黑幕究竟係邊個掟入嚟噶？啊！真係頂你個肺啊！我直播2個鐘，我真係頂心頂肺。今日仲要係啲號已經算係唔錯啊，但係你知唔知？你只要有一個粉絲嘅號係嗰種比較痛苦嘅，即係我同你講邊為之痛苦，即係佢可以打11T、12T 嗰種，即係你搏盡全力，你可以幫佢打到11T。你睇佢嘅賬號其實都算 OK 嘅，成個規劃都算 OK 嘅，成個賬號唔係話好水斗嘅嗰種，佢冇話有咩擊破隊啊，唔抽阿婉梅嗰種。即係佢應有嘅，佢都算有，佢個練度咧又全部都合格。佢上一期嘅深淵咧可以打到8T，但係今一期唔知點解佢嚟到呢度，佢打12T，佢嚟搵我，我幫佢打到11T，我覺得有機會打到10T嘅，我打咗好耐，就係打唔到10T。你知唔知我有幾崩潰啊？唔係，你哋究竟邊個填嘅數值？你啲策劃你自己嘅號有冇過噶？你哋自己有冇玩過即係小月卡嘅號？即係唔好話咩充錢啦，我知道你要知道呢個遊戲崩壞星穹鐵道呢個遊戲有好多學生喺度玩噶，咪話初中生、高中生，你12家遊戲你都容納初中生、高中生係咪？就講大學生嚟講，大學生佢如果只充個小月卡係咪？我哋假設佢係喺差唔多2.0呢個版本入嚟嘅，因為你知道嗰時候啊 Pinot County 佢好火係咪？佢入咗好多新人係咪？留言版本啊，佢入咗好多新人過嚟，你按呢個時候嘅小月卡黨嚟設計深淵，你設計成佢哋10T，我都真係多謝你啦。唔係，依家有好多真係1.4、1.5嗰時候入嚟玩嘅小月卡黨，即係佢哋只係運氣差咗少少，即係譬如話關鍵嘅角色，佢哋唔係冇準備專票，佢哋就只係咁唔好彩160抽先出咗一個角色，你明我意思未？即係大保底啱好食到滿，喂，你唔考慮呢種情況喎？你我真係唔知點講啊！哇，真係好激氣！即係一般嚟講啊，放以前嗰啲深淵打唔滿咧，我會同啲粉絲講啊，你呢個號有乜問題係咪？你之前有邊個角色你要抽嘅，你冇抽到呢個角色啊，要拆嘅遺棄你冇拆好係咪？我會咁樣同佢講。但係今次嘅深淵真係打唔過嘅嗰啲，我都唔好意思去同粉絲講你個號有問題，你知唔知？即係粉絲個號我睇起身真係好正常嘅號，但係就係11T、12T 就係打唔入10T。喂，大佬啊，你係唔係做一個即係面向全體群眾嘅遊戲嚟㗎？即係我都唔講嗰啲連科黨啦，係咪？我就講啲小月卡黨都有咁多，即係但只係有一個角色運氣差啲，佢就已經撲街嘅。你點敢㗎？你點敢將個深淵設計成咁㗎？就係因為你3.2嗰個傻碟很人權卡，你就咁樣去賣卡，你良心唔會痛嘅咩吓？你知唔知你依家真係搞到我真係我接下來幾日係咪4月9號係咪傻碟嚟？即係4月8號結束之前，我已經冇乜勇氣去直播，你知唔知即係一個觀眾佢哋攞住自己即係唔講小畢業啦，即係完全合格嘅強度嘅賬號嚟揾到我，即係佢哋每一個隊伍都可以有5金左右，4金5金咁。一般嚟講，放以前平均每個隊伍有4.5金，我哋嚟講就已經係一個小畢業，接近小畢業啦起碼已經係完全合格嘅個賬號。揾到我拼盡全力，我打唔滿，你知唔知？我甚至開始懷疑係咪我自己嘅操作有問題你哋真係唔反思一下嘅？你哋如果我唔知點講啊，反正下一期深淵如果仲係咁撚樣咧，不過應該唔會啦。下一期深淵有傻爹入嚟，哇！反正你呢一期嘅深淵真係頂心頂肺啊，真係仆街！